今日咧又手痕入咗去精工。咁我初拍第一條片嘅時候咧，介紹我自己啲錶咧都講過嘅，我從來都冇買過精工嘅。咁啊，其實精工係靚嘅。如果你講即係當然啦，最靚係關精工啦，唔使講噶關精工。尤其是啲白華樹啊，或者係呢個櫻花個底盤啊，真係非常靚。咁呢隻精工咧就今日經過觀塘睇完眼，就喺專門店就見到幾靚喎，又 GMT 啦，橙針，仲係鋼帶嘅，咁啊忍唔住手就買咗佢翻嚟。咁都有9折嘅，又唔係十分貴啦，3000蚊樓下，覺得都合理嘅。咁我嚟操帶翻工帶咁都 OK 啊，同埋佢做得唔差㗎嗱，你睇下，真係 OK 嘅，一啲都唔差。咁同埋咧，佢係透底嘅，佢個機芯係透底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個機芯啦，透底嘅機芯啦。咁雖然咧，精工普通錶個機芯咧又唔係話十分靚嘅，咁但係佢都唔會差嘅，都準嘅。咁當然冇 Grand 精工嗰啲咁靚啦。咁同埋我都幾中意佢呢條帶嘅，呢條五格帶啊，咁有啲似勞力士嗰啲珠鏈帶咁啦，但係當然啊，佢冇拋光就冇咁靚啦。咁但係都滿意嘅，咁起碼都叫做人生終於買咗第一隻精工先啦，咁都開心嘅，同埋 OK 嘅，都係一隻好錶。咁你見到佢個把的咧就喺3點位嘅，咁好多精工佢嗰個即係呢啲自動錶咧，通常個把的都係4點位咁，但係呢隻就係中間嘅3點位，咁啊比較傳統啲啦，比即係平時嘅錶傳統啲咧，但係就唔似精工平時嗰啲咯，即係精工啊，真係通常個把的係4點位，咁可能我自己嘅一個誤會啦，我唔清楚係咪真係嘅。但係我覺得呢隻就比較正宗啲咯，